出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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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又生出啦！哇！好叻啊！好叻啊！係嘛？我見到啦。哎呀，生咗隻蛋啦！仲有一粒啦，仲有一粒。好犀利啊！仲有啊！加油加油！我嚟生㗎啦！仲有啊嗱，仲揾隻腳撐嗰粒出嚟。哎呀！仲有啊！好脹啊！有一粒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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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今年生咁地多嘅你，有一粒。邊啦！好難生啊！好難生仔㗎，好難生仔。哎呀！白色啦！係啊，好大個申請啊！叫佢大隻大點申請啊？有啦係啦，邊啦張啊！哎呀，佢屙咗蛋黃出嚟啊！哎呀，呢粒爆咗啊！呢粒爆咗啊！咩啊？孖蛋啊！哎呀，屙啦又屙啦！好難講。又屙啦！哇！三粒啊！喂，阿姐。佢啲龜都生蛋啫，佢哋影鬼咗佢啫。生蛋啫嘛。係啊，佢哋鬼3嘈兩父女。啊！邊啊！知佢。我生蛋好閒啫，隻龜生蛋啫。隻個龜生蛋，而家兩個講得好興奮啊！講係喺門喺廁所度。係啊，烏龜個龜生蛋啊！而家佢生緊啊！睇佢哋咁講。你唔好理兄姐啦，兄姐自己。哎呀，我粒冇啦，爆咗啊！自己搞啦，冇自己搞生完未㗎？你得唔得啊？生咁多嘅你。仲脹你睇下。係啊，你仲有啊？係買嘢㗎。又嚟啦！你係話揾呢個撐啊？唔理咁多嘢嘅，小芳。佢唔明咩肚嚟㗎？肚咁多嘅。唔明白做一個和事佬，小芳呢個和事佬。阿小芳我哋都係同佢講東講西。你估中意同佢講嘢？有自己嘅主要呢個方向啊，如果唔係生唔出㗎。冇辦法㗎。嚇？點啊？屙唔屙㗎？你食咗嘢未啊？你唔食。幫佢執蛋先啊！黐線嘅，你冇喐佢啊！係咪牙肉係咪脹住㗎？未得㗎。咁樣㗎。我牙肉脹住，好似唔係我感覺。因為隻牙肉你剝個牙腫㗎嘛。我諗唔到你會做咯，諗住用洗牙㗎。係啊。哇！如果隻白金嚟食嗰啲蛋點？隻牙咧，因為隻牙咧係黐住好唔舒服㗎，慢慢做嘢好唔舒服㗎。我唔係啊，我以為佢叫我考慮，我都考慮緊㗎。剝咗牙點樣啊？冇用㗎，嗰啲智慧牙呢個。呢個要好辛苦啊，知唔知啊？一啦，頭係起佢3粒。佢叫我考慮，咁我話考慮幾日啦，咁好辛苦。我話唔使，我知道。生完啦！喂，生完唔好食溫啲啲喎。喂，執佢蛋！咬你啊，執佢蛋！黐線！食啊！讀完啦。